高州老闆酒餐標1068蚊紙16道菜，都嚟睇下呢啲菜式係點樣製作出嚟嘅。高州大部分地區嘅農村酒席都係辦朝又辦晚嘅，做足一日，所以工作人員凌晨3、4點鐘就要起床準備出發啦。來到酒席現場都5、6點鐘啦，準備開始炸烤肉，開始一天嘅工作，一直持續到晚上，中途基本上冇休息過。辦完晚幫主家搞完衞生，返到屋企呢，又晚上10點左右啦。呢啲就傳説中嘅起得比雞早，睡得比狗晏，工作時間都係超過10幾個鐘嘅，機器都要唞一唞啦。呢啲咁嘅工作強度，你哋覺得值幾多錢一日？在農村辦酒席，無論你定價幾多錢一台，都會有人覺得貴個，所以廚師團隊要憑自己專業嘅製作工藝、高超嘅廚藝、尊貴嘅服務態度，將佢嘅價值體現出來，等你主家同埋賓客覺得佢物有所值。就好比如奔馳寶馬，始終都會有人覺得佢貴，但係喺大街上面，你經常見到有奔馳寶馬飛來飛去啦。回歸到正題，喺粵西地區嘅酒席，我最欣賞嘅就吳川嗰啲大酒樓下鄉整酒，每一次嗰啲酒店負責人展示佢嘅菜品都會公佈餐標個，非常之自信，非常之透明化。雖然評論區每次都會有人噴佢，噴得多已經係習慣啦個，但係都係吐槽佢啲嘢貴，極少有人講佢啲嘢唔好食個。因為咁大一間酒樓喺當地立足，你可以講佢啲嘢貴。如果講佢啲嘢唔好食呢，佢基本上係冇收到錢㗎。呢啲實力，呢啲自信仲係有㗎。我啊，搶又話流係你。我出去點先。
进口了，上面他就。还中准吗？哎。啊，真的嘞。yêu có tên luôn em đậu đừng mày có hồi mày có mày có con tam còn pha đây là đang thấy xem chơi trên sông kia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